真或是不真，亦踏實地練。企好，自己心中有底線，未得真方向找見。誰話強大全賴流量藏密碼？幾分秒心我單臂比你好打，再流入如盡地步，但平靜如像前度，心法收到啱數，手法先到家。就望我一環刀，一下起手真入刀，仲係傾還傾，都要使得穩，上無難度我高，就連升級到冇人能推倒，讚我飛毛或剃刀，各自不穿到手的舞蹈。可出分真，好認真，位位都高手本手就一把兵器，但你學武是不改不棄。樹學要熟習才練成大器，你要飛亦是憑力從地起。人若強大難與佢亦無懼怕，見招拆招碰壁也出劍挑花。怕用合磨練難度，無限如截拳道，本領收到啱數，即興先到家。就望我一橫刀，一下起手即壓倒，狀態傾還傾，都要踩得穩，最無難度爆煲，才升級到冇人能推倒，讚我飛馬或剃刀，都是不穿過手的舞蹈。Do my way, do my way。喂，佢話我今日閃過佢喎。歡迎我哋嘅巨聲分妹。哇！我相信咧，即係咁多觀眾咧，都時間咗4年啦。我哋咪4年啦已經。4年，21年嘅時候都冇肥過耳啊。係，跟住我哋係啦，而家呢首歌，即係今次咧，我想玩少少另類啲嘅風格啦。你知姜？呢一個位唔使我 handle 啊！你做，因為以往有啲嘉賓都有啲怕醜，我都要揀你。今日你嚟。咁啊，今日睇到嘅觀眾好幸福啦，係咪先？係。嗱呢首歌咧，咁都未出啦，今日首唱，我覺得係咪多啲歡呼聲先啊？哇！睇呢個鏡頭嘅事主真係我一定大家真係要。哇！我哋個 MV 真係史無前例咁有型，我哋講。腹肌㗎真係。認嗰個特務嚟㗎，認嗰個特務嚟㗎，咁有信心啊！大家係咪好想睇啊？唔好意思啊，未有片睇嘅。我先以為有睇添。你又想啊 ？OK， 咁啊點啊？因為咧阿姜咧，其實呢排咧大家都知，我都有幫佢排舞㗎嘛。咁喺幫佢排嘅時候咧，佢成日咧唔唱嘅，就係我喺度唱嘅。跟住佢成日話：喂 Fat Boy 你唱得啦，我唔使唱啦。佢話佢唱咗咁多日，佢而家有少少攰咯喎。差唔多真係。差唔多嘅。我想講真係大家排舞嘅時候，真係見到佢係好有中氣地唱嗰首，即係每一首歌，真係你真係好中意佢歌，真係。喂，大佬，我係你邊個啊？啊，師傅。OK，咁你而家可以正式將個台交俾我唱啦。咁啊，交俾你㗎喎。咁我唞下先㗎咯。你唞下先啦，你唞下先。OK。陣間見你，陣間見你好。定係你做姜濤？好 ，OK。你做姜濤嘅？係姜濤。OK，我做翻個評論先。好啦，你落去先啦，陣間見。可以。嗱，今日我準備咗一首歌咧，就係花姐都同我講咧，唔知點解我唱呢首歌，佢覺得有啲肉麻嘅，係啦，因為喺我眼中姜濤就係一點光，
大家都係追住呢一點光去睇佢噶嘛，係咪啊？咁我作為呢一點光嘅身後嗰位排舞師啦，或者佢師傅啦，或者佢身邊嘅兄弟，即係其實我唱呢首歌，我前兩日走去練歌，我係有少少感觸嘅，係啊，咁希望將我呢份感覺或者即係代表大家唱俾佢聽啦，係有啲肉麻嘅。咁希望呢一首歌，我可以跟在你身後，像影子追着光夢遊，我可以